洋監製到你咯，阿佬又係孤軍作戰啊！啱晒啦最興講呢句啊孤軍作戰好啊，靜靜地啊，冇人都好多撈咯咁啊，由邊度開始啊？呢只咧， 16264冇計啦，要一路爬山虎大係啊，白池七面呢條係咩啊？78360打嚟喎，係啦，冇錯。價錢賣幾多啊嘛368， 38388， 388,800，係啊，個盒送唔送啊？送埋㗎，總之見到有盒就俾盒㗎啦。好啊，上埋手啦咁。係啦，上埋手。爬山虎睇白池七面啦，攞碼字，個圈左右擰得。白金嚟㗎，白金圈啦。條帶而家剩翻8、9千蚊啦，自己計啦。冇錯。到隻16014啊，簡約銀面，80年代頭應該叫做鋼王啊，好多師兄咁叫佢啦。有埋出世紙咁巴閉。係啊，睇下幾多年有冇？你最興嘅。啲夜光仲有晒。好黃啊，黃咁係嘛？粒粒都喺度啊，夜光喺度。睇下8幾年啦隻錶。85年1月18號嘅朋友屬於你啊，400港行啊。8字頭嘅18K 金圈嚟㗎，有分㗎喎。八字樓下咧就係。當年80年代呢啲錶都要萬幾蚊隻㗎喎，我睇過啲嗰陣時有啲單啊，人哋 po 上 Facebook 啊，自己計啦，而家其實都好低水㗎啦。33,800上一上手有冇？14,500啫。份機芯3035都值到14,500蚊啦，份機芯白金圈，想玩膠面嘅朋友留意下佢啊，膠殼出世紙少啊嘛。睇大幾多咧？其實出世紙幾千蚊㗎。都要3、4千啊，起碼我。唔止嘅人㗎。係咯。33,800。338。係有埋個盒嘅。睇清楚塊面啦。係咪啲夜光齊啊嘛？係咯。到隻女裝79160。有出世紙嘅，有全套啦，啲叫做啊。呢份咪2135機芯嚟。新啲。新啲嘅喎。嗱，呢個就全套啦。有冇投行紙啊？當年。投行紙。咁多嘅有。可能佢都唔知咁多嘢喎。邊？望埋張出世紙先都有嘅，呢個係200年。卡又有。呢個都係咧。我話有埋底子喎隻錶。係啊，幾新淨。2001年1月係啊，周大碌嘅4號嘅朋友屬於你㗎，888港啊。佢塊面啲簡潔而漂亮啊。都成隻狀態 OK 啦，咁值有底子。簡單就是美嚇，有埋盒㗎嚇，有埋後備格，有埋紅綠牌嘅。哦，應有盡有啦。書仔嚇。睇下先，個牌仔係咩？型號係79160。係啊。218送俾老婆啦，睇下邊個愛妻號啊？到隻菠蘿啦，又起壇啊！唱歌你真係中意啲菠蘿啊！係時候減價啦嚇。係啦，138見金係金啊！減啲有冇啊？好啊，其實而家金係咪唔止7000啊？今日又升翻啊嘛啲金。即係你預上今日同今日升咗起碼120蚊美金度啊！可升可跌啦，啲金啊唔關我事啊。減5嚿啦，133嚇。133啊？布紋面38mm 嚟㗎喎。係啊。我有跟翻咩先睇下？有張卡。跟張紅卡嘅，跟紅卡，仲有牌仔，上埋手啦。減少少啦，133。13300啊！銀布紋咁樣，銀布紋面係嘛？係啊，布紋面啊。幾靚仔啊！138啫。133減咗5嚿啊！唔好意思，133啊。到隻15038喎。係啦。39,800。3035機芯後推嘅，有後推嘅。雲份機芯14500喎。係啊。個金殼咧，稱到幾錢嚟㗎？應該就2萬而家23000點都有。即係咁你計啦，係嘛？真係好抵玩。即係買零件。即係買零件喎嗱，大勞力士個金殼都冇人用金㗎嘛係嘛？機芯啊，啦睇埋機芯可以，398啫而家。代用扣呢啲真係隨時9折收翻啦，唔使講嘢啦。學你話時間冇得輸嘅呢啲。冇得輸啊！賣零件價錢啦。呢啲我真係9折收翻嘅。34mm。講笑喎呢啲。你佣金23000，然後個機芯14500，咁咪個塊面咧，個粒的咧都係錢嚟㗎嘛，係嘛？都係嘅，好識計數。39000，梗係啦，唔係點做啊大佬？個前輩都識計啊，買新錶嘅 YouTube 嘅前輩啊。到呢隻啦，16233啦。嗱呢個面靚啊！電腦面啊。拉面係嘛？90年代好興嘅隻錶都。39000。條帶而家萬幾咯，皮鬆啲咯而家。上埋手啦。落路都係用8000幾蚊金啊嘛。你有冇啊？我要。而家唔止係用升咗，9000都唔係㗎。我就咁啦，我哋咁樣講啦。實際啲啦，而家升咗幾多？唔記得。以今日個暫現行價，500蚊一粒個金啊。係啊。咁你20粒就1萬㗎啦。就係金，而家我又升咗啲喎，係喎。今日又升翻啊嘛。即係12000啊，條帶而家多咗少少啦。
咁你塞嗰兩個耳仔嗰個折橋都係錢㗎嘛，係嘛？我哋真係好實際，全部講零件價啊嘛。398、 398。 3135機芯，自己計數啦，19,000至2萬啦，份機芯淨係份機芯啊。嗱呢個特別啲啊，呢個知唔知特別喺邊度啊？知有白金圈喎，白金圈，咁跟住咧18K 金咯，仲有嘅唔知嗱塊面係係喎，香檳色香檳金啊嘛，嗰啲有銀咯，嗰啲字腳同埋嗰啲針都係白色嘅，係咪就？但係呢係白金字嚟嘅喎，佢好中意用白金字喎，星座。佢呢個就少啲咯，即係個嗱啲針又唔係白金嚟㗎啦，啲字咧一如以往都係用白金字㗎，係咪？星座係咪少啲係嘛？好似第一次見咗喎，係嘛？我話8粒星喺度，雖然我成日見啲星座，但係呢原裝包金扣咁得意嘅，有冇出過啊？一表你想唔想聽下我呢個學我應該要喺 Google 查啲資料先得。你原裝扣嚟喎呢個，原裝包金扣上埋手啊！想唔想知呢個學嘅幾重啊？上你講埋可以。而家值幾多？今日值大概22,000至22,500咁上下，22,000即係金殼啊！個殼哦，真係咁咪份機芯值3,000啦，2,000嘅。面咧的咧係嘛？啊扣咧都係差唔多叫做成零件價喎。係喂，係鬼叫啲金價升咗咁多咩？唔關人事嘅啫。所以而家真係買金錶都划算嘅。27,800。某個行家講過就嚟冇金錶賣，我話點解咧？阿順叔都講過啦。佢話個走去熔咗佢，我賣費事賣，費事勞氣。其實我哋自己班朋友啲錶賣唔到，都做咗熔金咯。係咪好簡單啫嘛？嗱，呢塊面呢個殼，唔係呢塊面同呢個機芯。咁我如果有包金個殼，熔咗呢個金佢套翻落個包金殼嗰度，又係賣翻幾千蚊㗎，係嘛？但係冇錯冇錯啊！陽監就係你去中記熔金要排好多個鐘頭喎，等死你喎！你有冇意見過去排隊先？我唔排啊！阿順叔話真係要排7個鐘頭，而家攞籌係啊，好多人排隊啊！熔金啊呢只啦，8,300。呢個都減啲啦，盡咗係啦，好嘛？有埋卡嘅，有埋卡嘅，係啦，減500蚊啦嚇，減500蚊啊！上埋手啦嘛，清咗就算數啦。日常佩戴啦叫做，仲有一架後備啊，係嘛？後生啲啦，唔係金錶就減500啦，我始終集都要揾啲嚟減下價先啱。咁有啲朋友中意就 hold 住我啊！你仲未減價咁樣，當賣廣告咯。係啊，當賣廣告啦。咁呢隻上次個師兄嚟買，佢隻手粗啊，粗啊！其實呢個錶咧已經係唔係好短㗎啦，我哋試下。係咪？6,800啫喎。咁會唔會減價買？上次啊，又要減？我問下啊。即係咧呢個咧就唔係好短嘅，但係啲太手粗就唔得咯。你戴有幾鬆啊？又鬆啊！嗱，應該俾你睇，係嘛？我真係7寸半以上都7寸半左右戴到啦。阿 Dicky 你講到，梗係減啲啦，減5嚿啦，好嘛？6,300啦。你唔講我就唔減㗎啦，因為唔關我事啊！你啱啱先講我先。呢個俾面你㗎嘛，俾面派對嚟㗎嘛。好啊，唔係俾面我啊 YouTube 嘅朋友買啊。嗱，做隻94613 8,300 滴滴。呢個就甩底嘅上次。好多人中意揾呢啲。上次有人排㗎。滴啊，平替品啊，撈底36mm 嚟㗎，呢個扣咪代用㗎？代用。我代用扣啦，8,300個金圈而家要3,000蚊啦，而家。要值㗎啦。係咯，咁大個金圈8,300蚊啦。好，上。呢隻我冇叫你減價㗎，唔關我事啦。呢個都唔，呢個都係代客泊船咩泊車嘅啫，呢個都幾靚啊，得唔得嘢講？係啊。都係前輩留低啊嘛。甩底係。哦，8,300。哇！呢隻好特別啊，少見啊，飛機錶800，3個盤。係啦。2000年左右啦。係啦，2000年左右。頭先你做嗰個功課啊，隻錶叫做咩？15,800。抱波啊！塊面有啲哇，已經夜光已經黃咗咯，已經。限定版啊！佢寫住限定版嘅。呢係限定版嚟嘅添啊！嗱，佢寫住係咁啦，就唔知有冇老作啦。非航空飛行員計時錶。咁呢隻800係飛行錶嚟㗎啦，係咯。咁過癮啊！都靚嘅，1500上埋手咯可以。好，唔係好大啫，37mm 啫。都係7寸領嘅手腕帶啦。係啊，太粗又係唔得嘅。我都中意佢呢個排列嘅。係嘛？係啊，都唔貴，150。睇下有幾長？ 7寸領咯。7寸鬆啲㗎。係咯。賣唔到咯，賣唔到你平啲賣俾我咯。梗係啦。我可以買嘅隻錶，呢個價錢啦。OK。梗係你買，梗唔使呢個價錢啦。多謝。如果通常有人排㗎嘛隻錶，我估計。好似上隻宇宙我都想買啦，咁多人排真係。到呢隻啦，
72033，嗱呢啲狀態又冇得定。嗱呢玻璃頭有紙嘅啫，玻璃頭咧就嗯個金圈都重啲嘅，玻璃頭膠面咧就輕啲嘅，同埋佢撈的撈底啦，都係前面羅馬字啊嘛。嗱呢啲帶冇得食，呢啲包金帶嚟嘅，但係冇得色咧就少嘅，睇唔睇到？喺度都新淨喎，係嘛？多埋張出世紙，有冇個紅金花牌添？ 6300蚊啫，係啦，玻璃頭。即係買哦，回歸標嚟嘅，97年12月15號嘅朋友屬於你㗎，係啊，400港行，狀態都幾好嘅，睇清楚，好啊，睇清楚啦，有紙皮套都有啦。狀態幾好嘅，撈的撈底個圈2000幾蚊啦，金圈。買標買狀態話 CK 話時間啊，呢個狀態靚啦。當年應該唔止6000幾㗎啦，呢隻標。冇投行紙唔知。係，我知㗎，其實因為有好多啲咁嘅紙啊嘛，之前啊。OK。6300啫。到隻耳蓮話靚唔靚仔啊？藍面呢個叫咩？5星啊呢個。係啊1000系列喎。係。嗱呢個唔係白金圈嚟㗎，不過狀態咁新嘅隻標。係啦，唔係白金圈嚟嘅。3300，算唔算 NOS 狀態？唔好當佢好新淨算啦，唔好即係呢個角度大家唔同啊嘛，有啲咁多花已經唔係㗎啦嘛。係啊，楊監製講得好實際，3300上埋手啦。靚唔靚仔？靚仔。 OK 啦，新淨啦。總之好新淨。彩藍面。放射藍啊係。放射藍，啱唔啱？係咯，地嚟嘅。3300。寶路華2800。呢個係專隻字嚟喎。佢有打明㗎嘛？打明㗎係啊。有呢度打住㗎嘛？呢個殼靚唔靚？得嗰10幾粒嘅就喺。呢個殼靚唔靚？靚啦。菠蘿殼。呢條帶靚唔靚 ？OK 啦。呢條帶幾乎全身嗰條帶係咪就有夠長？呢個唔怕你啦，任何手操都唔怕你啦呢隻。我記得呢隻錶咧，我之前有見過嘅，不過成10年前嘅啦。佢好似定價7000幾啊，當年啦。嗰個牌去咗邊度？有冇當年2800蚊。2800。真鑽石嚟㗎。佢要打明㗎嘛？呢度。冇錯。呢度打住㗎。上手喎，2800蚊。抵玩啦！不過嗰幾粒你唔好諗住靚嗰啲寫係當芝麻石。總之係鑽石啦嚇。咁保羅話自己寫住係呢度打住真鑽石㗎英文啦。2800蚊。天梭。有啲舊款係嘛？呢隻我都有啲感覺㗎，呢隻錶。係啊，你同我喺嗰度街企嗰時咪最多呢錶咯。唔係啊，呢隻錶我80幾年，呢隻錶80年代咧，我試過買過一隻出去咧，嗰個叔叔啊話，佢當年帶住呢隻錶啊，係呢隻錶嚟㗎。係唔會發得大喎。過咗澳門賭錢輸晒，然後浪咗幾嚿水啊，幫咗佢買全船。即係呢隻會贏嘅，嗰隻輸啫，就買呢隻啫，但係人個運氣唔同就唔同啦嘛。我10年前賣翻俾佢啦，2300都係2000幾蚊。佢話呢隻懷舊啦嘛。係啊，佢同我買呢隻錶嘅時候，Dicky 我買翻嚟咧懷念翻。幾多年賣俾佢？8幾啊？9幾啊？唔係10年前咯。10年前。佢浪呢隻錶嗰陣時應該係90年代八幾年，佢浪咗幾嚿水咯，澳門。其實呢隻錶都係80年代喎。係啊，佢80幾年買，可能過幾年之後澳門賭輸晒啲錢。呢啲玩懷舊啦，有十字線，又冇日曆喎，係嘛？過癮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好記得件事，一定要留俾我咩事啊？佢講古仔咯個。個殼又冇穿到，2300仲係好靚。可能今次又係同一個人同你買。呢次贏嘅唔會輸嘅。Dicky，我而家買第二隻啦，今次過澳門，唔過澳門咪贏咯。過親澳門都輸嘅啫。司馬嚟嘅呢隻。司馬，呢隻叫做咩啊？挑通啊？留空機心咯。留空機心啊！冇咩好講噶啦，不過司馬時間廊見到噶啦。時間廊都唔平啊！你唔好話時間廊。10000蚊，然後9折咯。細隻7折你都大鑊㗎。冇7折㗎，時間廊。有嘅，佢有陣時唔知幾時發癲做特價嘅時候啊。都幾過癮啊嘛！嗱，自己落時間廊比較下啦嚇，啲價錢啦，2800。2800。到呢隻。Tommy 仔啊！唔識喎呢隻。我知啦，嗰啲咩賣衫啲品牌啦。係啦，冇有錯。買件衫。44mm。好鬼貴啊！買件衫，1200蚊。1200蚊，夠大隻。係啊。上手好冇？都自動啦，話晒。平價啦。係啊。大隻。冇咩好講啦，呢標真係。1200蚊。呢隻。不死嘅保加利亞。不死，仲要大隻做武器呢嚿嘢真係。係啊。有證喎呢隻。有個證書擸住喺度啊！掟穿頭啊！呢個可以，都係58隻。5800大隻。40mm好大隻喎，上手。彩虹字釘嚟嘅啫，都抵玩㗎啦！今時今日啲錶。彩虹字釘係嘛？係啊。好，買一買面仔先好冇？睇清楚啦。呢啲就幾靚仔。係啊，字釘啊嘛。5800蚊。到呢隻。都係保加利。女加膠。
睇清楚。當年真係好興，好興㗎呢隻錶係好興啊！當年萬幾蚊㗎嘛，新即係我錶哋收錶咧，見到呢啲咧就好開心㗎啦。 5800，成日想平啲賣，等嗰個賣嗰個唔知幾叻，唔會平賣俾我哋。而家都係㗎啲人，而家啲前輩都係㗎。 5800，俾錶你買，俾錶你買到記唔記得我哋夜渡蘭河再議嗰隻？好多年前咯，喺欄杆嗰度就係5800收呢啲錶啊。係啦，上拼埋上手啊！好新淨啦，通常啲女嗰啲咧，呢啲位咧，輕身嘅嘛。唔係又花又成嘅，呢隻呢個錶，新淨係啊。呢隻錶狀態算好好。通常我呢啲位 high 花係咯呢個靚啊呢個。哇，仲有幾隻波兒喎？兩隻波兒6800蚊有月相嘅，嗱，呢個又係甩底嘅，啲人好得意。係咯，我以為買晒添。佢又唔講，你揾佢，佢又唔覆你機咁啊。咁你標記住要飛機哥哥咪得咯，6800。都有40mm 嘅。係啊，有全新啦，全新就保養2年，自己填嘅啫，就再上登記多年，即係3年㗎啦。另外呢隻都係不死波兒啦，呢個又床上波兒咁應該仲勁先，因為呢啲粗字釘喎，粗5800蚊。 5800蚊。而家時間廊有得賣嘅，不過時間廊啲價錢都好鬼貴嘅。時間廊有咩而家？有，你就去亞蘭商場隔離嗰度咯，係嘛？萬萬聲咯，隻隻都全新嗰啲啊！呢隻都係全新嘅，不過係啊，全新。全新5800。都係咁樣，有3年。上網登記咪就有3年保養嘅。買呢隻貴唔貴呢隻？呢隻石英嚟嘅喎，有埋咦有啲嘢喎有埋盒，有埋書仔。 2800包金。當年你記唔記得呢隻錶你知唔知幾錢？當年啊7、8千蚊我估。冇錯。係啊，我而家見行過去大埔道嗰間嘢都係。仲有得賣啊？冇啊，隻賣呢個7、8千咯。超薄㗎嘛，嗰啲嘢。嗱，超薄。超薄㗎嘛。咁新淨，哇咁新淨嘅。係啊我照到我樣添可以。係啊。照到添嘅啫。啊要照到監製女樣幾靚仔啊？點到？有係咪原裝帶？原裝帶啦，係啊。原裝係嘛？原裝後啦，有埋本書仔㗎喎，有埋呢個㗎喎，有埋個盒㗎喎。係咯。賣幾錢啊？當年？唔知喎，我講。你行去大埔道咧，佢幾廿年前嘅錶賣到而家啦，對我見到啊。 2800蚊， 2800，成盒攞走啦。不如開少少機芯喎，不如係嘛好啊。 2800，升咗金價升咗咁多，所以隻錶先抵買。啲金價跌翻落去，靚唔靚啊？文機真好靚啊！靚啊！啲金價跌翻落嚟唔關我事啊！金價可升可跌。27800。好。呢隻3035機芯，14,000蚊到啦份機芯，零件價。 14,000-15,000到啦。係啦，勞力士都用金仔慘啦，應該唔會啊。會㗎，我見到人拆多好多奧美加用金㗎。亞美加就多，勞力士應該未到咁絕啊，再升多啲咯可能會。我帶頭用咗佢，你又買唔到。冇啦，份機芯要擺喺度救命咩？你估真係？3135機芯2萬啊，而家升翻啲喎。係啦。係啦。其實而家真係好抵玩，定都抵買價啫嘛。 25000大班人要啦，以前份機芯之前係啊。都嗱。呢個都係3335。33嚟嘅。嗯。係啦，排山虎。係啦，冇錯。隔離嗰隻3035嚟嘅。係啊。當年嘅鋼王80年代好巴閉嘅，俾我聽過。呢塊面靚仔啊，入嚟。聽講圍村啲朋友個個大隻㗎嘛。係啊，佢話講個親戚朋友都有一隻好威啊！呢隻鋼王16014。開住咁多先好冇？咁啊，多謝各位 YouTube 朋友收睇條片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